豆腐，整啲全部黑白嘅，水死！而家都係好傷嘅。拉咗兩下呢個大啲先。因為16度，頭先出嚟之前見到16度，做6度都啱嘅。今日仲帶咗架 Minolta 嘅相機出嚟，仲有10張圖片埋。呢個茶杯就咁啦，入咗嚟呢個水庫區啦。咁啊，好似都好舒服。跑步啊、散步其實都 OK 喎，又好近我哋嗰度。頭先嗰度見到尖江山啦，嗰邊呢啲係咪又係三角梅啊？即係原來深圳係出名三角梅，又或者可能呢段時間啊。不過其實香港都好多山景樓下都有。嗰個高嘅嗰個應該就係尖江山，應該去到有水庫再影。到呢個水庫啦，好靚呢個位，呢邊係我哋會見到嗰邊，呢個就係個水庫。平時無人機就咁樣飛過嚟呢邊啦。太陽喺呢邊，陣間影下相先。可以行下，睇下邊個位靚啲。今日帶咗Minolta個菲林，個菲林其實好舊，不過照攞出嚟試下咯。我而家影咗先，因為咧佢再光啲，可能冇咁靚嘅個光線。河道危險，禁止釣魚、網魚、游泳等行為。與天湖逗留河邊，不隨之前意嚟過，之前我哋就係行呢一度，跟住去到個水庫個門口，但係嗰陣時佢未開，就唔俾入。咁啊，而家我哋喺第二個門口入啦，嗰度做緊我哋嗰度。跟住行翻呢邊叫桃花園啦。對面都有啲花，知咩花？知係咪都係三角梅？咁頭先見到都有兩個 graffiti 啦，有一個 graffiti 其實幾特別嘅。咁應該我哋應該會經過翻，或者我影咗相咁可以到時就可以睇翻啦。咁我而家咧行完呢個水庫啦，因為都比較早。其實頭先剩翻6、7張菲林，我影咗7張到，跟住就影完啦。咁所以收埋咗個相機。咁就其實而家都係9點20幾分。咁我諗住去呢個昆鵬徑嘅再起點啲啦，因為上次我哋喺中間嗰度就上咗少少嘅山咯。咁我而家就會行翻另外一邊。咁我見到好似都會近呢個水庫，咁我哋睇下嗰邊啲景靚唔靚。應該就係啦，陣間到咗再去影。哦，就係講呢一個，覺得好靚啊！佢上個頭髮咁。咁啊，頭先仲有另外一張，不過呢張特別啲，佢同埋個花一齊。我今日行呢段都係呢啲地啦，石屎地為主，跟住呢度可以見到少少個水庫啦。其實我哋都係圍住個水庫，但因為太多樹同埋
有少少遠，所以其實唔係好容易望到。依家再睇下霧。今日呢個第一卷拍完，咁而家就要攞返出嚟，咁啊，所以拍一拍咁多年之後第一卷菲林機，咁就首先個底啦，有個 rewind 撳落去，咁佢先至 rewind 到，我都唔記得啦，都係頭先即刻上網睇。咁跟住呢度有個杆，咁呢有個箭嘴，跟住個箭嘴轉。覺得嗰個後背同即係後面同頭先睇 YouTube 睇又唔同，即係佢 X3版都有唔同。呢個菲林因為都幾年前，我諗4-5年前，阿靜個妹畀我哋，所以嗰陣時都已經係有啲過期，咁所以其實唔知用唔用到。咁而家你啦，鬆晒，即係已經落晒啦。咁跟住就可以打開佢，應該就係打佢出嚟，係啦，金100。36張100mm，咁啊入邊都好似好乾淨新淨。咁就嚟緊，因為我仲有個 pen left，諗住都試埋先，一次過寄過去沖，咁所以而家暫時唔沖住。